生意差到咁，冇錢交租，冇錢食嘢，冇錢交電話費。真係激到我扎扎跳，屋企個廁所漏水漏到成地濕晒，變咗水上樂園啊！哇，咁大鑊，咁你有冇揾師傅上嚟維修啊？冇啊，我唔知喺邊度揾。嗨，兩位靚女，我哋正職做裝修師傅，包喺我哋身上啦，300蚊幫你一條龍搞掂佢，即刻整好。吓，咁抵？咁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上嚟整。靚仔，我屋企幅牆啲石屎都開始剝落啦，你順便幫我翻新埋啦。你都唔想我俾嚿石屎砸親，以後影唔到靚相噶嘛？得，冇問題，交晒俾我啦！你隻死肥豬，飯都就快冇得食，你仲顧住喺度溝女？喂，大家睇下，我啱啱喺電話睇到個平台叫 You On Live， 可以上去揾裝師傅，而師傅又可以揾附近生意，好似幾正喎。乜拉話 UONLIV You On Live 呀！哇！等我即刻上去登記開個戶號先。哇！呢個平台簡直係神啊！一登記就收到好多附近裝查神。靚女，真係要好好多謝你啊！你屋企仲有乜嘢要整？我免費同你全屋大翻身。兩位美人，等佢哋兩個整啦，我哋一齊去食飯，順便研究下比兼你。你個鹹濕仔，整爛埋我幅牆，同我即刻死翻落嚟整翻好佢。哈！各位做裝修嘅老友，你哋都快啲加入 You On Live， 可以即時幫你劈退到附近嘅街坊生意。正所謂早入早享受，遲入少幾嚿。 You On Live 唔使錢，仲幫你搵到好多客，做裝修嘅你都快啲入嚟登記啦！